大家知唔知呢啲咩嚟嘅呢？冇錯啦，呢啲就係蘿蔔嘅種子啦。咁呢個屬於棗水蘿蔔，亦都係叫做爬子蘿蔔。咁今日準備呢，就浸啲種子啦。咁呢個種子係需要浸水8個鐘頭，然後先移落去泥嗰度種。咁我哋呢，就係會係秧一啲蘿蔔苗嚟食呢，就用泥嚟秧嘅。咁所以呢，我就浸完之後擺落個泥度種啦，種4日，有2塊葉上咗嚟之後呢，咁我哋就可以開始採收啦，可以食啦。咁呢個食呢，如果量多嘅話，我哋可以愛嚟炒啦。咁如果量唔多嘅話，我哋亦都係一邊種一邊食，咁呢就可以做沙律菜嘅。咁啊，佢好靚啦，係我哋取其純天然啦，咁亦都係個口感好好啦，帶住一啲嘅辛辣味啦。咁如果做沙律菜就會好啱啦。咁啊，採收完之後，你洗乾淨佢啦，擎乾水，跟住呢，我哋就可以呢準備一隻碟，然後就將個蘿蔔苗墊底啦，跟住加入即食嘅蟹柳啦。咁或者你可以加下車厘茄啊、雞蛋啊，咁然後做翻一個沙律嘅菜式咯。咁今日我就會配合呢意大利黑醋啦，同埋一啲柚子醋咁樣嚟到食嘅。咁譬如你芝麻醬啊嗰啲都可以嘅。咁就一個好簡單嘅午餐咯。咁取其新鮮啦，自家製啦。咁希望大家鍾意啦，拜拜。